MC 去解嘅。咁剩翻嘅題目咧，咁交俾你哋去做啦。咁我之後就會show 翻個答案俾大家去睇嘅。OK，咁我哋先睇下啦。我今日咧就會揀分別係第1啦、第3啦、8啦、10、13、14、16同19咁呢幾條去睇嘅。呢幾條都相對比較深啲嘅。OK，咁咧我哋先睇睇第一條啦。好啦，咁第一條啦噃。Real GDP has increased in this year compared to last year, but nominal GDP has decreased。好啦，我就問你個 price level。咁首先咧，我哋究竟依家要知道 real 啦、nominal GDP 同 price level 之間三者嘅關係喎。我哋用邊條式咧？由於係講緊升同跌啦，基本上我哋可以用個 percentage change 嗰條式嘅。我列翻一次出嚟先啦，係啦。記得嘛？呢條式係啦，就係講呢三者嘅關係。我哋可以用正負數去表達喎。Real GDP increased， 咁即係 percentage change 係一個正數啦，因為 increase 就代表百分比增加嘛。咁所以啦 ，real GDP 我哋係畫個正號啦，而 nominal GDP 係跌喎，咁所以畫個負號啦。OK， 好啦，咁你諗下啦，個 price level 係點樣咧？一個負數會係等於一個乜嘢數加個正數咧 ？OK， 嗱，如果你覺得咁樣有啲複雜嘅話，你可以試下將佢調翻轉去擺位個噃。你可以試下將個 R 放翻喺個左手邊，亦即係話一個負數減一個正數，咁樣去諗咧就再容易啲啦。咁負數減個正數咧就一定係出負數嘅。OK， 係啦，你試下塞任何數入去都做到噶啦。咁所以答案係 B 嘅，得。好啦，我再落去到第三條啦。咁第三條咯，依家就俾咗個咁樣嘅 diagram 你啦。咁啦，就問你邊個係正確嘅 ？OK， 咁我哋逐個睇下。嗱，首先呢啲 per capita 咧，好似 A 呢個 option 咧，就一定係錯噶啦，因為成條題目個 graph 入面咧係冇 show 到個 population 俾你。OK， 冇 show 到 population 嘅資訊，所以咧我哋係唔會得知個 per capita 人均嘅 GDP 嘅。咁唔會揀 A 啦 ，B 咧咁係啦，我哋咧又用翻正話嗰條式啊。係啦，咁我哋見到啦喎，依家 nominal GDP 條線咧係條橫線嚟嘅，而且呢個係一個 GDP 嘅實數，即係咩意思啊？呢個 nominal GDP 係不變，不變嚟講 percentage change 就會係0啦。咁而 real GDP 咧係一條向上斜嘅線喎，即係不斷咁樣增加緊喎。你見到由2015年到2021年增加緊，所以個 R 咧係一個正數啦。咁大家可以諗下啦，如果係咁嘅時候，中間我哋揾個 P 呢個 percentage 0會係一個乜數加個正數咧？咁就係抵消翻啦，係咪？要一正一負抵消翻先變到0啊嘛。咁換言之個 P 咧就一定係個負數啦。個 price level 嘅 percentage change 就係跌緊嘅 ，OK 個 decreasing。咁所以基本上 B 咧係正確啦。唔得嗱，咁再講多少少啦。其實基本上你知道2018年呢個咧呢個位置 N 等於 R， 所以個 price level 咧係100嘅。前面呢個位咧 N 大過 R， 你可以諗翻 N 除 R 乘100等於 price level。分子大過分母，咁出到嚟呢個數咧 price level 咧係點樣啊？大過100嘅。而後面啦倒翻轉 N 就細過 R 啦，咁所以個 price level 細過100，咁即係話個數由大過100去到100，再去到細過100，就不斷咁跌緊啦。其實就 OK， 咁當我係 boy 嘅。好啦，咁我哋落去啦噃，我哋睇睇第8條啊。嗱，第8條呢類咧典型嘅題目嚟嘅，咁就會係去俾啲 growth rate 你啦，然後叫你判斷以下啲升定跌嘅。咁啦，要注意嘅就係佢點解要俾2年你啊？其實咧題目淨係問你2021年啫，咁基本上我哋淨係需要留意咧右手邊嗰一欄嘅啫。2020年咧係呃你嘅，其實係冇用嘅，因為題目從來都冇問過你2020年嘅嘢，所以咧呢個係冇用嘅 ，OK useless 嘅。
我哋唔需要睇佢，淨係睇右手邊。好啦，逐個嚟睇啦噃。第一 A 度 price level decrease in 2021。咁你見到 price level， 我哋用邊條色好啊？都係嗰條啦。係啦，咁我哋塞啲數落去啊，今次就直接有數咯，3.4啦。然後咧呢一個嘅 real GDP 係負0.5啦。咁啊出到嚟咧篤一篤，即係話3.4加0.5咧，其實就出到個3.9啦。咁咪正數啦，所以錯嘅。population 啦噃 ，population decrease，population 邊條色好啊？我哋就會用翻另一條。係啦，呢條色 per capita 嘅 GDP。咁我哋而家可以用邊一個嘅 GDP 咧？嗱，人哋俾咗個 real 你啊，見到嘛？咁所以我哋基本上用 real 咧就最準確啦。real， 我哋直接塞翻 per capita 係負0.3啦，而個 real 咧係負0.5啦。咁問題就係負0.5減幾多就出到負0.3咧？咪調一調位咧，你就會應該係揾到負0.2嘅。OK。呢個負數喎，咦？咁所以咧負數 decrease 咁就啱咗啦，已經。嗱，再落去啦噃，我哋睇第10啊 ，OK， 第10啦，第10呢條星星題嚟嘅。佢就話依家俾咗個 nominal GDP 啦、price level 啦同埋 population， 分別就係6、8同埋4%。Which of following statement is correct？ OK， 我哋咧列出嚟啦，我哋有邊3個資料啦？第一，呢個係6啦。price level 係8啦 ，population 咧係4啦。OK， 咁啊3個數出咗，咁啊第一個啦噃，我哋逐個做嚟睇啊。Both the per capita nominal GDP and the per capita real GDP 用邊一條色咧？就係用翻正話啱啱所列嗰條啦。per capita 嘅等於翻個 total 啦，減翻走個 population嘅 percentage change。咁如果我哋講緊 nominal 就全部都塞個 nominal 落去啦，講緊 real 咧就全部塞個 real 落去啦。今次睇睇 nominal 先啦。咁 nominal 啦，我哋見到掉翻個6落去，上面俾咗你噶嘛，6啦 ，population 4啦，6減4係2喎，出到2係升嘅喎，咦咁啊前面中嘅噃。咁睇埋個 real 啊 ，real 中唔中啊？咁試埋個 real， 亦即係話咧，如果我哋今次個 real 用翻，揾唔到喎，係咪啊？上面未有 real 喎，咁點算啊？我哋咧要自己利用呢兩個再砌翻個 real 出嚟先。咁我哋知道咧 nominal 等於個 price level 嘅 percentage change 再加翻個 real 嘅。咁即係咩啊？6等於8加 R 就出到係-2啦。我哋真係可以塞個-2落去咯噃，同埋呢一個嘅4啦，咁啊-2減4咧就出到-6喎。咁啊-6咧就不是一個嘅正數，所以就唔會 increase 啦。咁 A 咧就錯啦。咁得咁樣去做嘅，逐個逐個睇嘅嚇。所以呢條星星咧就其實難就難在我哋要揾埋個 real 出嚟，要用翻另外一條色。B 咯噃。Both the per capita nominal GDP and real GDP decrease。咁我哋頭先上面都做咗啦，一正一負啊嘛。因為 nominal 就升嘅，但係 real 咧就跌緊嘅，咁所以 B 都錯啦。C 咧 per capita nominal GDP has increased and the per capita real GDP has decreased。咁我哋揾到啱喎，因為一個係2啦，2係升，但係-6咧就跌緊嘅，咁所以就出到答案係 cat 啦。咁得。好啦，13啦，13啦噃。今次咧就問你 concept 題嚟嘅呢條，佢就問你要計 GNI 應該加啲乜嘢嘅 GDP 咧？我哋用翻條式啊 ，OK，GNI 等於 GDP 加 factor income from abroad。OK， 咩意思啊？呢個 factor income from abroad 就係講緊啲本地人喺外地所賺嘅
嘅錢啦。咁我哋要睇翻，首先我哋揾出邊啲係本地人先 ，OK 係 local resident 先。講緊香港喎，咁啦，我哋睇睇例如 A 啦係 UK resident 喎 ，B 咧 Hong Kong resident，C 咧 foreign teacher， 但係香港做咗2年嘢，都係當本地人啦。而 D 咧 Hong Kong resident， 咁基本上我哋可以拜拜咧，就係剔走 A 先啦，因為 A 就並非一個本地人嚟嘅。咁跟住我哋睇埋啦，喺外地所賺嘅錢咯噃，我哋又用另一隻顏色筆去揀低外地啊，外地。首先我哋睇 B 先啦 ，B 係 Canada 喎 ，C 咧喺邊度啊 ？Secondary school in Hong Kong 喎，就唔喺外地噶噃。D 咧就喺 Thailand 喎，咁啊係外地啦。OK， 咁所以我哋又可以剷走 C 啦。咁究竟係 B 定 D 咧？最尾我哋睇埋第3就係有冇涉及生產咧？有冇 current production 咧 ？B 呢個係 scholarship 嚟嘅，係獎學金。咁獎學金咧就係一個 transfer of wealth 轉移支付，就並不涉及生產嘅。而 rental income 就真係一個生產嚟啦，因為租賃係一個服務嚟嘅。OK 有 service 嘅，咁所以咧答案咧就係 D 啦。OK。好啦，我哋跟住再落去啦噃，睇睇14啊。倒翻轉啦，今次就問你邊樣嘢係要由個 GNI 扣翻走嘅 deduct 翻轉頭。係咪減走咩啊？今次加個 factor income from abroad 就係減翻走個 factor income paid abroad。paid 即係話。今次倒翻轉係外地人喺本地咧所賺嘅。好啦，咁我哋又由頭睇下啦喎，外地先，邊啲係外地人啊 ？A 係咪啊 ？Interest paid by a bank in Hong Kong to a British investment company 係喎，一間。喺外地嘅，因為講到明係英國嘅投資銀行啊嘛，咪算係外地啦。好啦，咁 B 咧講緊係 shares of a list company in Hong Kong earned by a foreign company 喎，都係外地喎。C 咧 commission earned by a Hong Kong resident， 咁就唔係外地啦，講到明 Hong Kong resident。最後 D 啦 earned by a Hong Kong factory， 咁都係本地啦。OK， 咁所以都唔會揀 D 啦。咁爭在今次係 A 啊定 B 咧，又要睇有冇涉及生產咧。我哋話 interest 係屬於一個 factor income， 因為咩啊？佢係 capital 嘅 return。記得嘛？我哋講 factor of production 入面 capital 嘅 return 就 interest 啦。咁而 capital gain 咧就係炒賣翻嚟嘅錢，一買一賣咧就不涉及生產嘅。OK，no current production 嘅。咁所以得翻當係 A 嘅啫。好啦，跟住16咧就考你計數嘅 ，OK， 咁我哋咧就要逐個嚟撳一撳機啦。先睇第一個 GDP 大過 GNI，GDP 大過 GNI， 啱唔啱啊？點知啊？我哋睇邊個啊？其實唔需要篤晒全部㗎，淨係需要睇之間嘅差距，就係個 net factor income from abroad 係5啦。咁我哋話 GDP 加呢個-5咧，就係 GNI 嘅，得唔得啊？因為 GDP 加個 NIA， 我哋寫翻條式出嚟啊。GDP 加 net factor income from abroad 就會等於個 GNI。咁亦即係話啦，加個-5，咁即係邊個大啲啊？即係 GDP 大啲咯，因為 GDP 減走個數先係 GNI 嘛。咁所以第一句説話咧就係正確啦。我再睇埋第二句咯噃 ，GDP at market price 細過 GDP at factory cost， 咁又要列翻一次條式出嚟咯喎 ，GDP at market price 減走個 indirect tax， 加翻個 subsidy， 先揾到個 GDP at factory cost。OK， 咁呢條式要記嘅。indirect tax 幾多啊？8喎，subsidy 咧14喎。
減8加14咧就出到係6啦。換言之咧 ，market price 加6先去到 factor cost， 咁所以 factor cost 係大啲嘅，得唔得？咁所以第二句咧都係啱啦。咁最後第三 net export 係 negative。net export 點睇啊 ？net export 就要睇個上面嗰堆嘢啦。OK， 上面嗰堆 domestic export 啦，再加個 re-export 啦，減翻走個 import 啦。OK， 呢堆係 goods 嘅啫。咁 export of service 同 import of service 咧就啱啱好抵消。我哋計完出嚟咧，15加25減22加30減30咧就出到係18啦，正數嚟嘅。咁所以3就錯啦。OK， 答案1、2A。好啦，咁最尾咯噃，去到19啦。OK， 咁呢條咧就考你最尾個課題嘅，就係講我哋度呢個 per capita real GDP 咧，究竟點解都有 limitation 咧？點解都可能仲會高估或者低估咗咧人民嘅生活水平咧？咁今次呢條題目就問你高估嘅生活水平嘅。高估嘅生活水平，換言之，我哋個數據上咧睇落去，以為啲人嘅生活好好，但係實際上咧其實可能好差嘅。OK， 咁有咩嘢因素導致到令到實質嘅生活水平會差咗咧 ？OK， 我哋逐個睇下。A number of reported unreported transaction increase， 即係話一啲冇新報導嘅一啲嘅 transaction， 例如可能係 smuggling 啦，即係話走私啦，係啦，又或者咧係去家務啦等等。咁呢一啲嘅嘢咧係能夠提高生活水平，但係冇上報到去 GDP 嘅時候咧，咁其實係咧令到人嘅生活水平係高咗㗎。換言之，你望到個數字冇計到呢一啲嘅冇計到呢一啲嘅 transaction 咧，其實係低估咗個 living standard。OK， 低估咗，因為啲人實質水平係好咗、提升咗㗎。B 啦噃 ，consumer goods make up a larger proportion of total output of the economy。consumer good 咧係啲人實際真係可以享用到嘅物品，咁而呢啲物品咧係提高到人們生活水平。OK， 咁所以都係錯啦。C 啦 ，more noise and air pollution is created by the production。多咗空氣污染、噪音，咁呢啲就真係會降低人嘅生活水平啦。我哋就要揾出邊個係降低，降低嘅時候咧，先至代表其實個數字係高估咗啲人嘅生活水平啊嘛。咁所以答案係 cat 嘅。OK， 好啦，嗱就咁多先。咁剩翻嘅題目咧，我稍後會喺 WhatsApp 度咧去 send 翻個答案，唔係我哋之後咧剩翻嘅題目，我就想你哋做埋先至咧一次過喺再公佈個答案出嚟嘅，得唔得？好，咁今日咧係就咁多啦。